網上嘅姊妹好，我名叫黃劉桂英，你可以嗌我桂英都得嘅，係啦。今次我係翻嚟分享一啲我心裏面最驚嘅事。唔知你心裏面有咩嘢係驚嘅咧？心裏面好驚鬼嘅，好怕黑㗎。我細細嗰陣時咧，因為我之前咧就住喺大埔嘅一個鄉村，一個8口之家，有爸爸媽媽啦，有2個哥哥，3個家姐，我就最細嘅，咁備受保護啦，應該係嘛？但係因為其實咧就最細嘅就最驚嗰個，點解咧？我同你大家分享一下。咁因為我啲哥哥阿姐咧都比較年紀大，佢哋都為生活要出去做嘢啦。咁通常都係我同我媽喺度嘅啫。咁我媽成日同我講你天黑就唔好出去啦，會俾鬼捉咗去㗎啦。咁加埋咧，我附近啲村嗰度咧，得閒無事咧就有人敲鑼啊，敲鑼召集啲村民咧上山去揾人嘅。真係失蹤人口嗰隻嚟嘅，真係。所以咧就我自細就覺得係好驚鬼，同埋咧就一天黑咧我就絕對唔會出門口噶啦，係咯。所以呢啲係我自己嘅基本嘅罪，真係驚。好啦，至到到我年紀都慢慢漸長啦，到我爸爸去世，就佢喺1977年去世嘅。咁我哋傳統習俗咧咪有頭七嘅。咁我媽媽咧就喺當晚就同我講解乜嘢叫頭七，將會發生咩事。點知佢越講我就越驚，加埋咧就魔鬼咧就做恐嚇啦，做一啲好偽裝我平時爸爸翻嚟屋企要做嗰啲動作嘅聲音。我媽就喺側跟度不斷咁安慰我，但係佢越安慰我咧，我就越驚。好啦，直至到我媽媽過身，唔夠1年係啦，咁佢過身嘅時候，魔鬼又再度咁作出恐嚇啦。咁無論係喺之前同埋，無論喺佢之前同埋之後咧，魔鬼都係作出恐嚇，同埋有好多鬼詐嘅嘢，係令到無論係我啦，或者我屋企人都非常之驚嘅。譬如佢會模仿我爸爸媽媽日常嘅生活習慣啦，佢個動態啦，同埋咧就會製造一啲聲響啦，會令到人哋好驚嘅。咁我因為當時唔止係我聽到啦，同埋屋企人都聽到啦，所以都會會係尋求一啲人嘅協助啦，類似揾啲人去屋企啦，開壇作法啦，問米啦，等等啦，同埋咧都會添置咗一啲偶像嘅嘢，譬如地主門嗰啲啦嚇，咁就開始拜啦。咁我其實我因為每晚都好驚所以咧就會係做一啲好怪嘅動作啦，譬如打開晒所有有聲嘅電器啦，咩 Hi-Fi 電視嗰啲，總之開天光，總之係避免晒所有嗰啲聲響可以嚇到我。尤其是當我啲哥哥姐姐咧年紀大，全部搬出啦，屋企就剩翻我一個啫。間中我2哥咧就係會好夜嘅時候都會翻嚟，但係我就會係放完學啦之後咧就獨自一個直至深夜。但係嗰啲Hi-Fi 同埋電視機嘅聲就同埋啲燈直接就開到天光咯，因為太驚。佢可以無端端係
喺唔適當嘅時間出現一啲唔適當嘅聲音，所以令到我係非常之驚。就係因為咁樣咧，就為魔鬼留咗地步啦，係啦，所以都喺當時嚟講，其實我哋成家人都係活喺好困擾、佢好恐懼當中嘅嚇。咁之後咧，我就開始讀中學咯喎。中學嘅時候咧，就有聖經課嘅。其實我都唔係幾明白耶穌基督嘅救恩啊，當時。同埋咧，先生係講英文㗎嘛，我又啲英文都唔係咁理解。但係咧就佢講到話係講天國係無痛苦、無眼淚、冇憂慮、冇驚。哇！一聽到冇驚，正，唔使驚喎，咁好。同埋咧就即係神嘅意，即係個神嘅公義啊、公平啊，都係喺當中啊，同埋會喺未來會行喺地上，好似行喺天上一樣。我當時覺得個人，哇！我好嚮往啊，烏托邦嚟㗎 ，perfect 啊，非常之好。個心裡面就係即係好親近佢啦，我好想親近嗰個國啊。雖然覺得係好似好遙遠，好似摸唔到咁樣，但係個心裡面咧係非常之係想去接觸佢、依靠佢係咯。相信當時就係因為嗰個渴望，而神咧就俾咗個保護我，因為而家先知道原來我當時係求神的國和神的義，當時我係完全唔知嘅。好感謝神咯！之後咧就魔鬼冇再介入我嘅生活啦，好感謝主。但係去到我出嚟做嘢嘅時候，去咗一個信仰嘅誤區喎。點解咧？因為我當時咧就喺醫院嗰度工作嘅，仲係學護嚟嘅。初我係1986年嘅時候咧，我就喺醫院病房度咧見到教會嘅傳道人鐘師母喎。我當時係覺得好怪，哇！呢位女士着住旗袍去到胸肺科，哇！當時嘅胸肺科係肺癆科嚟㗎嘛，唔係我即係唔係需要入去嘅人都唔會去嘅。就算我哋喺入邊工作嘅人都會打醒十二個精神，令到即係將自己嘅抵抗力做得好好咁樣，好驚佢會染有啲肺癆病嘅。但係鐘師母可以去嗰度傳道喎，其實我係好欣賞佢嗰種勇敢咧，為咗自己嘅真理去傳道嗰種勇敢係真係好值得人哋係敬佩嘅。但係奈何咧，我係又係對佢所講嘅耶穌基督佢嘅救恩，我真係冇感覺，真係好抱歉。我自己都覺得點解可以咁樣嘅咧？咁係咯，咁就又過咗去啦。直至到我之後咧有一個叫做黑妹嘅花名。我點解叫黑妹咧？我當時就係唔係可嘉嘅啫，即係我遇到嘅事咧就唔係咁好咁解。因為每當我看嘢嘅時候咧，我病房嘅病人係有秩序地死亡。咁咧，我啲同事咧就幫我安咗個黑妹。佢哋咧，譬如啲護士長或者啲阿爺咁樣，佢都話黑妹返工啊，大鑊啦！咁其實我心裏面係好有壓力，好掙扎，因為我覺得我着住件制服翻嚟係幫人噶嘛，點解好似生命結束者咁樣嘅，好收割生命咁樣嘅？因為係連續幾個禮拜，因為我當時係開嘢咧係開一個禮拜7晚嘅，係連續晚晚都係我一返工咧就係有病人病危繼續搶救，繼續係咯再做，係不間斷嘅。所以嗰段時間我個人咧係非常之憂慮，好掙扎。點解我會咁樣嘅咧？係我自己有問題定點樣咧？咁當時我醫院有好多同事啦，佢作出唔同嘅安慰啦，
又開導我啦，同埋介紹我認識唔同嘅宗教啦。但係係認識咗唔同嘅宗教係多，認識唔係好深咯。但係當時嚟有個概念就係話宗教都係好嘅，導人向善嘅。我哋都係各個宗教都係和洽相處，大融合咪好咯。所以有好多宗教嘅信仰上面嘅誤區咧，係喺嗰段時間形成嘅，係啦。嗱，呢張相咧就係我六兄弟姊妹，我結婚嘅時候影嘅。我側跟嗰個咧我大嫂，我先生隔離嗰個咧就係我大哥，我大哥後面嘅咧就係阿寶姐姐嘅丈夫啦，阿偉哥啦。再隔離嗰個我二哥已經係過咗身㗎啦。再隔離嘅係我大家姐，都係過咗身㗎啦。抱住 BB 嗰個貴姐姐，再之前嘅咧寶姐姐係啦。我隔離下面嗰個小朋友咧就係黃祖權，寶姐姐嘅仔嚟嘅，大仔嚟嘅，係啦，係現存我咁當時嚟講，我咁多個弟兄姊妹去最齊全嘅一張相，係啦，係啦，俾大家認識下，係，同埋咧就我都有同寶姐姐講我喺醫院嘅經歷，同埋見到鐘師母嘅情況。咁寶姐姐都有邀請我翻去懇親日嘅，我都有翻過一次嘅，但係之後就用唔同嘅理由去拒絕咯，係咯，真係個心裏面覺得係好似唔想被困，我翻教會好似被困，好似係同埋自己有好多藉口咧。我又要翻工翻唔到或者係我個心誠實咁講俾你聽，我係唔信咯。依家係咯，就係係依類咁嘅藉口啦。咁直至到我轉工之後咧，我開始拜偶像，因為工作關係咧，譬如有好多工程或者係某啲 function 要做嘅時候咧，係一定要去拜啲偶像。我當時因為信仰咪冇所謂啊嘛 ，OK 咯，去拜咯。但係由嗰段時間開始，魔鬼又近身，因為係好明顯嘅一親近偶像嘅時候，離棄神嘅時候，魔鬼就會近身，係咯。呢個係一個好大嘅尷尬嚟嘅，對我嚟講，係啦。之後呢張相。我當時喺護士學校嘅時候攞到牌啦，我哋一班人喺度影嘅。知唔知道邊個係我好難揾啊！第二行係啦，呢個就係我啦。似唔似啊？唔似頭髮都唔同晒，頭髮都唔同晒，係啦。咁喺嗰段期間咧，都係學到好多嘢啦。但係咧就係個人嘅心個心裡面始終都係有啲空虛有啲驚咁樣。因為點解咧？係始終都係有啲恐懼喺度。雖然覺得自己咧係樣樣嘢都好似好堅強，我好叻嘅，但係充滿咗壓力，心裏面好驚好驚，好似有時行過一啲樹林咁樣啦，我會覺得無端端心慌慌，好驚好驚咁。當時我都同我屋企人講，我好驚好驚。阿貴姐姐同我講：你驚乜嘢啊？你信耶穌就唔會驚噶啦。但係我都係冇領會到，係啦，真係抱歉。咁後尾我小中風之後。咁我大兒生女Shirley 啦，佢都嚟咗喺處。佢多次去我屋企嗰度啦，向我傳福音。咁就佢係好多次，即係經過好多日咁慢慢講啦。由神點樣愛我哋啦，耶穌點樣為愛我哋而捨身焚價啦。
經過埋葬之後第3日復活，又有呢啲救恩啦，有永生嘅盼望等等等等。哇！聽到我初初咧其實都係抗拒嘅，但係之後就即係聖靈喺我心度作工感動到我覺得好慚愧，我知罪悔改。之後我就同佢講，我會信耶穌噶啦。咁我就會當時就聯絡阿寶姐姐啦。我話寶姐姐，我要返教會信耶穌啊咁樣咧就佢就帶我返教會啦。而返教會嘅第一日10月1號嘅，我最記得。因為當晚又有邪靈喺我身上，我當時同佢講好驚。係阿蔣兒寶姐姐揸車去我屋企接我去教會嘅當時。我就講翻我當時好驚，我就係不斷咁背翻我以前嘅即係驚嘅時候所背嘅嘢、所唱嘅嘢，我全部背晒出嚟，個人都好驚我咁樣。咁問我背乜嘢啊咁樣，咁我話背出嚟啦。咁阿蔣兒就話：哎呀，主禱文嚟嘅喎。咁我先知道原來係主禱文嚟㗎。因為自己係蒙恩係不知啦，完全唔知道原來係神當時已經俾咁大嘅恩典我，一路咁照顧我保護住我、託住我，但係我係完全唔知道。而喺我成長期間，又因為信仰原因啦，或者各樣原因，我又去咗信仰誤區，令到我自己都即係好似有啲失落咗喎，靈性方面係完全失落咗。直至去到翻嚟教會，先係重新咁樣正式去認識耶穌基督。不如咁樣啦，我哋一齊去讀一讀主禱文嘅頭1、2句啊，好嘛？我哋一齊讀啊！我們在天上的父，願人都尊你的名為聖，願你的國降臨。願你的旨意行在地上，如同行在天上。呢個係神嘅國同神嘅義啊！呢個係好重要嘅經文嚟嘅。當我係真係返到教會之後，我先明白到原來神有咁大嘅恩典嚟到我度。我係唔知嘅，當時真係非常之慚愧。係啦。幾個星期之後咧，Shirley 知道我返教會，咁就問翻我返教會嘅情況點樣啊，適唔適應啊咁樣啦。咁我就同佢講都適應嘅，適應當中啦咁樣。又講翻其實我中風前後咧都有邪靈喺我個床側跟嘅，不斷咁樣每晚日頭都係不斷喺我側跟嘅，我係好驚。雖然我講俾我丈夫聽。佢話唔驚，我陪你，但係陪得1個鐘之後又行咗去整緊入血收，咁就始終都係自己一個人去面對啦。咁同阿 Shirley 講，阿 Shirley 就同我講翻，我哋係一個基督徒，我哋係信耶穌嘅，要知道耶穌係有個權能，佢有個慈愛去幫我哋，而佢嘅權能最緊要一樣嘢就話可以驅邪靈啊。咁佢就當時隔空喺度聽到，奉耶穌基督嘅名，命令所有嘅黑暗勢力即刻離開，係啦，講咗幾次啦，都好驚啊！當時都唔知真定假嘅。我對住佢，佢咁講，咁佢話細姨你睇唔睇到啊？咁我擰翻轉頭，一睇，原來門窗簾側跟個門嗰度咧，佢有陣白霧，好快就消散咗，係睇住佢散咗去嘅。咁我當時就個人咧心裏面就好敬畏阿神啊，你好叻啊，好勁，我好敬佩你，好敬畏你，係咯，就即係喺嗰段時間個心裏面係打造一個好大嘅基礎。我哋原來可以奉耶穌個名，憑住信心可以將邪靈去驅散嘅。你話神嘅力量係幾大啊？佢嘅慈愛係幾大咧？係咯，嗰陣時就覺得係啊，好
好好咁樣去跟隨主耶穌啦。而家咧其實我依家都有個金句嘅，係當時咧我返福音班嘅時候咧，阿黃太喺班上面同我講嘅，佢話桂英，你要記住呢段金句，好適合你㗎。咁佢就當時咁講啦，凡勞苦擔重擔的人，可以到我這裏來，我就使你們得安息。馬太福音11章28節。我當時眼淚係咁流，因為初信神嘅時候咧，就我心裏面其實好多重擔，跟住就仲係放緊病假啦，擔心緊工作上分配問題啦，接我工作嘅人啦，做得妥唔妥當啦，有好多嘢同埋屋企嘅嘢啦，加埋自己嘅身體嘅軟弱啦，其實好多憂慮係算。但係聽咗呢個金句之後咧，我覺得個人輕咗好多咯，個壓力減少咗好多咯，就未至於係完全得到安息，但係已經邁向得到好有安息嘅程度咁樣咯。好感恩有呢個金句可以提醒我，只要去親近耶穌基督，佢就會俾我得到安息。初信主嘅時候咧，就我淨係注重耶穌基督嘅愛個救贖啊。咁除咗係救贖嘅嘢咧，我哋上福音班、上任何班都有講永生嘅盼望，但係我 omit 咗，我係忘記咗嘅。咁直至到我先生病啊，我先生病嘅時候咧，佢係知道佢有病已經係末期啦，冇得點搞啦。咁佢都驚啦。咁我就覺得好平安喎，我個心好奇怪，我覺得好平安，同埋可能係我即係信咗主耶穌之後咧，個盼望唔同咗啊。咁對生死方面，咁我自己已經係隔咗一重，我唔係淨係面對死啊，我有永生嘅盼望。咁我就同我先生講翻啦，神係點愛我哋啦，點樣去為買贖我嘅罪而去捨身十架啦。而我先生咧初聽嘅時候咧，好抗拒嘅，因為我初信嘅時候，佢同我講：你再講福音，我離家出走㗎啦咁樣。但係佢到佢病嘅時候，佢就冇得走啊嘛，佢一定要聽，所以佢都係慢慢咁去接受啦，同埋我都同佢講，我希望喺未來喺天國嗰度可以見到佢。咁佢之後都可以認罪悔改咯，好感謝主佢。咁因為我哋係我照佢當中咧，除咗係我哋兩個一齊去親近主之外咧，都係不斷咁去將嗰啲憂慮咧交俾神。我同佢一齊禱告咧，佢初都唔願意嘅，但係佢係願意禱告喎。後尾咧就係仲係好有決心同我講，我信主㗎，你放心，我信主㗎，感謝主，係啦，直至到佢真係去到2021年啦，佢安息主懷啦，咁我哋都係憑住神嘅應許啦，咁一直心裏面都係好平安喜樂嘅，感謝主同埋經歷到神奇妙嘅安排同埋幫助咧，我哋都係感覺到好感謝主耶穌一路嘅扶持，一路嘅帶領，因為好多奇妙嘅安排我哋係諗唔到嘅，但係都好順暢咁幫助我哋解決各樣嘅問題。
無論係請工人方面或者係生活各樣方面都係有神嘅帶領，好感謝主。另外咧就發覺咧係經過艱難之後咧，我哋嘅靈性咧都有啲唔同咗，會係會都會提高咗啊！點解咧？因為咧喺艱難當中咧我哋會去不斷咁樣親近神，為我哋自己嘅問題向神去禱告啦，係乞求啦，去憐憫啦，同埋又不斷咁唱聖詩啦，喺心裏面咧係不斷咁去親近神，去依靠神嘅。所以發覺咧喺靈命方面咧係有好明顯嘅長進當中㗎，係啦。咁去到2022年嘅時候咧，7月左右啦，我蒙神嘅呼召咧去參加暑期嘅長者短宣，好感謝主雖然我只係參加咗2屆，但係因為身體軟弱關係啦，我都冇再參加啦。但係咧就都有作定期嘅跟進，對啲老友記都作定期嘅跟進，好感謝主，好感謝啲老友記都俾我繼續去跟進佢。咁係啦，咁亦都好感謝神嘅憐憫啦，俾我而家咧都可以作為一個代禱者，可以為神作少少嘅鹽同埋光，同埋咧我發覺我而家咧，會當我靈命係比較低落嘅時候咧，會心慌慌啦，會有邪靈咧會喺度騷擾嘅，好感謝主，我而家咧都有定力去可以面對各樣問題，譬如有邪靈喺處去擾亂我嘅思緒，我就會禱告啦，同神禱告啦，奉耶穌嘅名去驅邪啦。等佢唔好再擾亂我嘅心啦，唔好擾亂我嘅生活啦。好感謝主，主一路都喺度幫助我。同埋咧，我每日咧都會好用心咁多讀聖經嘅，係真係讀，要講出嚟，講出嚟就好似經過口落到心，落到腦，然後去到神嗰度。即係我自己感覺上就係咁啦，會更加係令自己係個感受會深刻好多，同埋多禱告啦，將自己嘅問題咧、困擾咧全部講俾神聽，將憂慮交晒俾神，同埋唱多啲詩歌。有時我而家唔敢唱高音啊，因為一唱高音我震到個腦咧，我支持唔住，我自己將嗰啲音全部壓低晒，但係都可以唱到嘅，好感謝主嚇。同埋多啲返教會聚會啦，同弟兄姊妹啦分享近況啦，都好感恩嘅。我哋其實到依家咧，我心裏面都好平安喜樂嘅。呢張相咧就係我受浸嘅時候，我仔同埋佢女朋友嚟觀禮嘅時候影嘅，係啦。感謝主，佢好硬心，我仔好硬心嘅。佢話我好蠢啊，信唔信耶穌？我話係啊蠢啊，但係認識耶和華係至叫為嘅開端。我感謝主，我都可以講得出嚟，係啦。而家我嘅金句就係、或者我哋一齊讀啊。主所應許的尚未成就，有人以為他是耽延，其實不是耽延，乃是寬容你們，不願有一人沉淪，乃願人人都悔改。彼得後書3章9節。呢張相咧就係好少嘅相，一家3口一齊影嘅相，非常之細。係佢喺英國畢業嘅時候，我同我先生過去個樹同佢一齊影嘅相。我深信咧，聖經裏面講，如果屋企有人信主啊，全家都必得救。我好希望我個仔都可以信到主，係啦。
所以呢個金句係好激勵我嘅，俾我可以更加有愛心啦，有耐性啦，咁樣去為我個仔禱告，或者係為其他人一齊禱告咁樣啦，係啦。咁講咗咁耐咧，在座個咁多位姊妹，你哋有冇感受到神俾個恩典你哋嘅咧？有咧。你哋有冇回應咧？有咩回應咧？又或者你哋有冇感受過神嘅呼召咧？你哋有咩回應咧？或者有咩行動上嘅回應咧？我諗我想都大家都好好咁去思想一下，係啦，以上嘅分享咧都係歸我將榮耀頌讚都歸我天父，多謝各位。